見到某啲人出走都好開心嘅。哇！喂，勁喎！勁喎！哇，好癲喎！哇！你真係唱緊嘅咩？哇，好好啊呢個！ Nowhere Boys 嘅歌一向都充滿畫面，如果要為新歌《我們的移動城堡》配上一套電影，佢哋又會揀邊套戲呢？即刻去片啦！移動城堡如果要配落一個電影嘅畫面，我哋逐個講，你諗到啲咩？我諗起達明咧喺皇上之後咧，咪後邊好多宮女走出嚟嘅。嗰度，嗰度咧，嗰個慢鏡嗰度，個慢鏡三千後宮係啊，三千後宮嗰個都好啱啊，其實都幾好開心啊嘛，呢件事係其實。我明啊。皇上，後宮真係嚟到，靠在身邊都夠感覺着愛。 有個電影叫做Trolls World Tour 啦，唔知大家識唔識？咁原來我唔知你哋知唔知啦。原來呢個世界咧有好多唔同類型嘅 trolls 啦，有 funk trolls 啦，有 pop trolls 啦，有 rock trolls 啦，有 classical trolls 啦。咁咧本來佢哋唔係好 get along 嗰隻嘅，即係對手嚟嘅。但係去到尾咧，佢哋又終於就可以即係串埋一齊做一個圈，即係所有 genre 嘅 trolls 都可以夾埋一齊，咁我就覺得呢個就係呢個城堡。哦。見你與我一起起步去，唱到未來，我要衷心感謝你，共我盼待。而家鄉不過是心所向，即使天空即將塌下來，你我未怕變改，靠在身邊都夠感覺着愛。 我就好簡單嘅，我一聽中間嗰個 music solo 位咧，我就即刻幻想到龍貓衝出嚟，就係三隻一齊步操咁樣咯。所以呢個畫面一路喺我腦海度，所以我想 live show 嘅時候咁樣做 solo 多位，一路操係打橫，都全世界一齊鬥。係。靠在身邊都夠感覺着愛。 我都係宮崎駿咯，哈爾移動城堡咯，太貼題係好直接。因為哈爾移動城堡佢除咗即係佢個城堡喺方喺周圍走之後咧，佢係真係有個城鎮噶嘛。同埋喺佢裏邊咧，到最後即係啲角色喺晒個城堡裏邊咧，佢哋本身其實完全冇血緣關係嘅，但係佢哋都自稱為一家人。哦，係。我再次宣布，城堡中起舞，你我永不老，要踏過赤道。 不過是心所向，即使出走越多越路途，世界大變也好。掛念的走多遠都會望到。我哋就第一刻開始咧，最深刻嗰個場面係《鐵達尼號》裏邊佢哋跳舞嗰個，佢哋跳舞。哦，其實我哋根本編呢首歌出嚟係諗緊嗰一件事嘅，係發生緊嗰件事嘅。當然我希望佢隻船曉飛啦，到最後。 我同你升咗，我想講我聽嘅時候咧，我就係覺得同啲音樂好襯。哦，係啊，因為嗰個 violin 嗰個 fiddle 啊。哦，哇，勁喎，勁喎，你真係勁啊！係啊，我好想如果全個場啲人都一齊咁樣做正。我同你最新尾咁樣轉圈啦。哦，唔得，而家即刻食口罩先。哇，好癲喎！哇！你真係唱緊嘅咩？ 好好啊！你幻想下嗰條線轉埋 Jack 之後 Rose 嘅，即係我之後元老咯。死啊！唔得，幫都難好多啊！來一起出發，這境界任我走兜一圈，跳出地遠。嚟緊呢隻專輯或者我哋近期寫嘅所有歌啦，都係講緊圍繞住我哋家園嘅一個故事，或者呢幾年即係除咗 Covid 之外啦，咁當然有好多朋友，我哋身邊好多朋友都係移咗民去咗地方。咁地球候機室就係期待一日佢哋一齊翻嚟，我哋一齊喺個家園度重聚啊！我們的移動城堡咧就係比較樂觀啲嘅，同埋係開心少少嘅，即係就講係直情，就算唔喺呢個城市裏邊。
有我哋嘅人喺度，就都係一個自己嘅家園咯。見到某啲人出走都好開心嘅。終於走啊！其實我覺得一個城市或者一個圈子咧，佢會有啲up and down 嘅情況啦。咁其實音樂有時係要跟住呢個 up and down 嚟行啦，但係有時係要俾個相差嗰件事，因為可能一個城市當佢好 down 嗰陣時，唔係需要更加 down 嘅 music， 係需要一個positive 啲嘅 music 咁樣。Oscar 提出咗《我們的移動城堡》呢個題啦，咁我想講愛啦，一班人啦，我哋一齊好開心咁樣。咁我同阿 Van 即係我哋成首歌編好咗大概之後，其實一諗到就係一齊喺架船上邊，一齊好歡樂個氣氛，要一齊跳舞啦，一齊 jam 啦。咁跟住出埋《我們的移動城堡》呢個題之後咧，延伸咗出嚟就係只要大家一齊，不論個城堡去到邊度都好，呢個都係屋企啦。其實我哋一開始首歌係未有咁多 information， 我哋就係想一首好開心嘅歌，所以我哋個 demo 嘅 working title 咧係 Happy Song， 就好簡單嘅 Happy Song， 即係好似宮崎駿入邊一個歐洲嘅城市，總之就係一班唔知咩嘅人擺埋一齊，真係好開心咁樣喺度玩跳舞咁樣。咁所以佢就話：咁不如我哋就寫移動城堡啦，又可以即係拎入翻去宮崎駿嗰啲卡通片入邊。我好喎，好開心。首歌係魚佬有一日咧，我哋做緊另一首歌嘅時候咧，我係 send 咗條 video 俾你。係啊，嗰條片咧，佢就係單手揸住支 cello 嘅弓，然後左手就係彈緊個鋼琴嘅 melody， 就係而家得。我就覺得好正嘅，我直情想佢即係出 show 嘅時候都係做呢件事，因為真係好好睇嘅。好開心啊！同埋首歌係一出現咗個 melody。咁我就話：喂，呢首我哋直情係做咗佢啦，即係唔好當係就咁你一個玩嘅短片啦。咁我哋就之後就叫佢認真由頭寫到落尾啦。因為其實咧，佢魚佬本身有好多 idea 喺入面嘅，聽落去咧一開始好開心啦，跟住開始又慢慢有啲 loss 嘅，即係咪冇重複嘅嘢啊嘛。咁所以我哋其實就喺度諗點樣可以執靚嗰件事。咁我記得嗰陣時候咧，我錄過一次個版本㗎啦。咁跟住阿 Nate 就話：喂，其實咧可以咧諗下啲其他啲 rhythm 嘅嘢。我錄嗰 take 咧係個 solo 咧係用電吉他 solo 嘅。跟住後來之後聽之後，其實呢首歌都可以加入其他樂器嘅 element 上去。咁我哋就成日加個 banjo。咁啊一加 banjo 就好似好啱啊！嗰件事就係點樣去進化一個 band sound 呢樣嘢，就係我哋每次做歌嘅課題嚟。今次我哋就需要多啲人啦，因為我哋需要有手風琴啦，需要有一個bata 啦，bata 係真係非洲鼓係咪？佢係拉丁鼓一個。係啦，咁所以我哋今次就invite 咗阿 Floral 嚟，咁 Floral 就大家可能都會好熟悉，就係譬如即係 Rubber Band 出 show 啊，有個人永遠喺度打 percussion 同埋吹 flute 嗰個咧，其實就咩樂器都識嘅。咁佢今次就嚟幫我哋做呢個拉丁鼓，同一時間就教埋阿 Ken 嗰種少少拉丁嘅 rhythm 係啦，嗰種好得意嘅。靠在身邊都夠感覺着愛。MV 方面咧，即係好開心嘅合作，即係譬如上一首歌《地球起室》啦，咁我哋揾到新晉導演啦李俊石幫我哋去處理啦。咁今次都係嘅，我哋都係揾咗啲年輕啲嘅導演一齊去合作。咁今次就係有過節導演阿 Eric 曾去幫我哋處理。咁好開心，佢都邀請到阿波姐啦、達明啦，同埋 Evelyn 蔡，即係蔡穎欣啦。咁仲有兩個小朋友去一齊，同埋阿 Nate 一齊去演繹呢個 MV 嘅。達明同阿 Nate 原來係好似嘅，真係好似，係無縫嘅交接嚟。因為大家係講緊嗰個有一個開心嘅 energy 就會返老還童咁樣。咁阿 Nate 就係一個男仔嘅青年啦、成年啦版本。咁啊達明就係佢嘅成長咗老年嘅版本。佢有冇啲分享一啲演戲嘅經驗俾你？冇，我諗我太差，佢都費事教唔到啦。我哋有同達明講，因為咧佢同達明講話係我哋有首歌叫《天外飛仙》啦。咁其實嗰首歌嗰個《天外飛仙》嗰件事係好關周星馳阿星爺有一個電影就係《大內密探零零發》啦。咁達明就係皇上啦，嗰套電影嘅皇上。我就係同佢咧，達明就係嗰陣喺度話阿發。你搞咩啊？嗰個人嚟嘅，咁之後佢就即刻認得，就好開心，之後就同達明講咗呢件事。我再次宣佈這會是快樂。
壇資訊，大家快啲 subscribe、follow 同埋 like 我哋谷 Life 各大平台啦！